你唔好要擺咁多時間喺身上面得唔得啊？行開啦，唔想見到你點解你咁唔聽話㗎？佢係精英班同學嚟嘅，平時係比較內向，冇乜朋友。咁啊成績都好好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佢有都好進步嘅空間啦。你今日死得啦話聽。我有理由相信咧，佢嘅自殺咧同佢屋企人對佢冷漠有關啦。咁我覺得佢屋企人咧都未必好關心佢個仔嘅。之前咧我打電話俾佢阿媽好多次，就約佢嘅家長日。咁點知咧打嚟打去都約唔到。咁其實屋企人咧需要咧關懷佢嘅細路，咁佢先可以健康咁成長嘅。你以為我好得閒啊？你唔好要我擺咁多時間喺你身上邊啦。其實有時我見到佢咁樣樣咧，我都想關心下佢，同佢傾下偈嘅。咁啊，希望佢能夠專注學業啦。咁先係好學生嚟噶嘛。佢喺屋企好乖㗎，好多時佢都係睇書溫習，佢都會聽下音樂，好好咁樣放鬆自己，冇咩唔妥。你點解唔理解下我啊？你阿爸走咗之後啊，我一個人打3份工啊！你點解咁唔聽話㗎？佢自殺，一定係嗰班同學欺凌佢。老師同我講過，佢話佢喺學校冇咩朋友㗎。阿仔同我講過話，無論喺課外定係課內嘅話題，佢哋都當係透明㗎。就算有同學同佢傾偈啊，如果啲同學都會阻止佢啊。佢哋甚至仲會成日喺學校啊偷我個仔啲書，偷我個仔啲文具啊！我知，佢哋妒忌我個仔成績叻啫嘛，所以佢哋咪孤立佢同埋排斥佢咯。我哋都冇杯葛佢，係佢自己唔出聲啫嘛。我見佢啊，無論小息又好，食飯都好，都係見佢自己一個人坐埋一邊，咁點溝通啊？佢論罪唔見嘢，都唔關我事啊。咁學校個個人都唔中意佢，冇理由要我行埋佢身邊嘅啫。同埋啊，啲人啊以為我同佢 friend，用乜意搞埋我㗎？佢應該承受唔住學業壓力就真。佢啲成績不嬲都咁好，但係啲老師又成日都揾佢傾偈，又叫佢再做好啲，再考好啲。冇錯，一定係學校同老師俾佢壓力，逼佢揀呢條路。單親家庭真係多問題，好似係俾同學打㗎，佢日日俾老師鬧㗎。係咪家暴啫？喺學校冇朋友㗎，俾老師鬧，一定喺學校俾人打啦。九成咧係啲好似話間學校一定係個老母唔理佢。
拜。